哇，好滑啊！佢個魚好滑，唔通滑到我？哇！救命！想飲支啤酒。喂，唔使啦。阿姨，來瓶啤酒，我的拍到要喝。係啊，係咁嘅啦，見一個愛一個啊，見一個愛兩個。好。咪咪摸灣區生活冇甩拖，大家好，我係咪咪。大家好，我係 Momo。嗱，觀眾朋友，依家係飯點時間啦。咁今晚我哋出去食啲咩咧？咁今晚就唔出去食啦，翻屋企食啦。係啊，咁唔係，大家唔好誤會嚇，唔係 Momo 煮飯俾我食啊。咁何清之後翻屋企食飯咧，咁呢一間餐廳咧就係隔離台珠海通 Chris 屋企開嘅。咁你成日過嚟食啊，咁食下食下有歸屬感啦，所以咧稱之為翻屋企食飯。係啦，冇錯。咁呢一間餐廳咧，其實係一間主題海鮮餐廳。佢除咗係食海鮮好好味之餘咧，其實佢其他嘅餸都非常非常之好食。咁有佢嘅咖喱蟹啦，仲有佢嘅黃油生蠔啦，以及佢唔同嘅一啲湯啦。佢啲湯真係好有住家嘅一種味道啊！冇錯啊！咁除咗 Momo 頭先講呢幾個餸之外咧，我仲中意食嗰個椒鹽粟米啊！上次係食一半碟咧，都係俾我食晒嘅。咁同時呢一間餐廳咧，只有夜晚同埋宵夜先開嘅。咁中午咧就係唔開門嘅。咁呢個位置就係位於前山，大家從港珠澳大橋落到嚟咧，都係10零分鐘嘅車程咧可以到達嘅。或者大家去星區行完街道之後咧，都係嚟呢度食飯。係啊，一個掉頭就到噶啦。咁而家係啦，咁我哋而家即刻上去睇下有咩好餸推薦俾個觀眾朋友先。我哋已經坐低咗啦。嗱，Momo，今天我不裝啦，餐牌啦，係啦，我屋企咧都係開餐廳嘅。咁今日嚟到奇樂海鮮餐廳咧，同樣地啦，都係我哋嘅同事珠海通嘅 Chris 嘅屋企開㗎啦。咁咧佢強烈要求咧，我哋過嚟拍攝下啦，跟住分享下俾到大家嘅。咁我覺得呢個餐牌咧，超似5星級酒店 feel 啊！係啦，冇錯，真係好似。並且呢間餐廳都係我哋自己公司或者我哋自己私底下會成日過嚟食嘅，並且係食過好多次嘅。咁我哋而家即刻睇下呢間餐廳嘅餐牌有啲咩餸先。咁同時咧，佢同大家分享下之前佢有新菜嗰陣時咧，先搶先，叫做我哋先食咗，先試咗，覺得非常之好食啊！所以都推薦各位觀眾朋友咧過嚟試一試啦。咁翻開本書睇下先。係啦，咁呢一間海鮮餐廳咧，咁主題咁咧食海鮮㗎啦，當然都會有我哋廣東人非常之中意食嘅碌鵝同埋雞。冇錯。咁我哋打開呢個餐牌第一頁啦，首先會有一個佢呢個餐廳嘅介紹啦，跟住就係一個招牌碌鵝嘅一個展示俾到大家啦。咁上面嘅價錢同埋佢嘅份量都好好啦，又分1嚟半隻或者話成隻嘅，咁可以根據翻我哋大家用餐人數嘅唔同而選擇翻相對應嘅一個份量啦。咁同時都會有一啲推薦嘅白切雞啊、海邊鴨啊、燒雞，哇！佢雞嘅種類已經有3樣。係啦，咁講明係海鮮餐廳啦，咁咖喱蟹啊、咖喱蝦啊、咖喱牛腩都必不可少噶啦。跟住咧，我聽 Chris 同我講咧，佢話啲咖喱汁咧係澳門咧入貨翻嚟嘅。我上次試過啦，係澳門嘅味道。並且咧，今次我哋點餸其實都有點關於咖喱嘅餸，咁稍後都為大家展示一下。大家可以先估下係咩？係啦，咁我哋向後翻咧，亦都會有燉湯啦，同埋一啲時蔬類嘅。咁同時啊，佢嘅黃油生蠔，我上次食過咗之後咧，翻尋味。我發夢諗你都黃油生蠔。黃油生蠔其實真係好少見，並且我哋自己人啦係屬於一個搶先嘅部分去試食一個新品嘅，咁今次都同時推薦俾到觀眾朋友。冇錯啦，咁我哋餐牌咧可以話係非常之豐富啦，咁啲粉絲煲啊，或者啲粉腸啊、淮山煲啊，仲有鹹魚茄瓜煲都有。其實佢呢個餐牌咧係非常之厚嘅，佢菜式都有分咗非常之多唔同嘅類別，有川菜啦、粵菜啦、小炒啦，以及就算話一啲主食類咧都有分4到5種嘅類別。我覺得佢就算話係一個主題嘅海鮮餐廳，我覺得唔單止佢做海鮮好食，其實佢做一啲唔同風味啊、粵菜、川菜之類嘅都好好食。冇錯啦，我覺得咧可以作為即係呢間餐廳咧可以作為一個
係餐飲世界嘅我嚟講咧，我覺得係絕對係可以順帶並且推薦俾到大家嘅。咁同時我哋都再翻下菜牌俾大家睇睇，真係非常之多，翻唔晒。佢並且咧小炒入面咧都分川菜嘅小炒、粵菜嘅小炒，以及啫啫煲啊，以及一啲鐵板燒啊，都有唔同嘅一啲類別。哇！呢個辣子雞好正，呢個辣子雞見到屎不到。係啦，並且今次咧我哋點嘅餸入面咧都有包括翻呢間餐廳嘅招牌餸啦，以及我哋自己食到係真正好食嘅，以及非常之推薦，即係我哋會重複食㗎啦，即係會推薦俾到觀眾朋友嘅唔同嘅一啲菜系。咁我哋稍後就上餸就同大家 show 俾大家睇啊！哇！有得食，觀眾朋友。咁我哋咧6餸1湯飽飯任裝，先講俾大家聽我點咗咩餸啦。天麻魚頭湯、咖喱牛腩、陳村粉蒸鯇魚啊，鯽魚。跟住呢個係桑葉，以及黃油生蠔同埋燒雞，以及我勁中意食嘅椒鹽粟米。係啦，咁我哋先試下呢個，係啦，先試下呢個湯先啦。天麻魚頭湯。唉，真係好似擺酒咁。唉，唔好講啦，啱啱其實已經飲咗一碗啦。係啦，咁我哋試下個天麻湯先。咁天麻呢一個藥材咧，都係我媽咪自己會成日煲俾我飲嘅湯啦。咁佢都有一啲佢嘅功效嘅。咁天麻咧，佢係一個鎮靜安神啦，同埋調節我哋血壓嘅一個作用嘅。同埋特別中意頭痛嘅朋友咧，成日會頭痛偏頭痛嘅朋友咧，特別推薦你飲呢個天麻湯。咁呢一個佢加埋魚頭去煲咧，佢營養價值會特別高啦。咁我哋試下佢嘅味道先。係啦，咁啱啱咧，Momo同我講嘅，佢接受唔係好接受得到天麻嗰陣味啊，但係見到佢搏命咁飲，知道嘅都係可以接受。因為天麻唔知有冇人會中意佢味道咧，我媽咪自己好中意，但係我自己會有少少覺得佢呢陣味唔係咁好聞，但係佢嘅營養價值係肯定嘅。係啦，都可以見到咧，呢一個魚頭佢嘅魚雲咧特別大嚿嘅，並且佢嘅呢個魚頭湯入面嘅料咧都係特別足嘅。我覺得爭少少豆腐 ，Chris 你聽唔聽到？並且天麻湯，如果我覺得我認別佢好唔好飲嘅原因咧，就係認為佢好唔好飲嘅一個，即係話臨界點。臨界點咧就係佢唔腥就係好飲噶啦。冇錯，呢個湯唔腥，好好飲，而且佢係奶白色嘅，我覺得非常之豐富啊。跟住飲咗之後咧，已經有啲飽啦，不如我哋食餸先。好啊，咁我哋試第一個餸咖喱牛腩，呢個咖喱汁咧澳門運翻嚟嘅，咁都係有澳門嘅味道啦。咁事不宜遲啦。事不宜遲，你食邊嚿先？都得細嚿啲啦。細嚿啲啊？佢啲料好豐富啊，有薯仔，有青椒，跟住又有牛腩。OK。佢啲汁我覺得撈飯一串。我上次嚟呢度食飯就係攞咗呢個汁去撈飯。你食咗3碗我記得。我食咗1碗。哇！真係好香啊！等我飲埋呢啖湯先。好腍，佢啲咖喱汁嘅味道真係好濃郁、好足啦！佢通過呢個顏色就可以辨別出嚟啦。因為咧飲食世家咧，肯定都會有啲眼睛就係把尺啊，同埋把口咧都係佢嘅一個好唔標準嚟嘅批食。個牛腩好軟爛啊！真嘅咩？並且佢嘅咖喱味係好足，佢咖喱係真係好香整得。哇！一咬即刻脫。我特別中意食咖喱牛腩嘅一啲配菜。啱啦，呢啲青椒啊、辣椒啊、啲芫茜啊，你已經食得㗎啦。唔該，有冇8塊啊？3碗。我覺得好正呢個。佢唔會特別辣，但係都會有少少咖喱嗰種辛辣嘅味道，但係佢唔會重。好正呢個，勁推薦我大家嚟食。好，嗱，成日同大家講，水庫鯽魚，水庫鯽魚，今日終於食到鯽魚。跟住咧，大家可能鏡頭見到啊，2大嚿超大嚿嘅魚春啊，好勁啊！呢個有佢方便法。呢度係有成條魚喎，同時嘅落邊鋪有陳村粉啦，就一次性滿足2個願望。你都好中意食陳村粉嘅？係啊。
咁我哋試下呢個魚。試下呢個魚先。佢已經幫大家起好片嘅，一夾就得啦。嚟呢個俾你啊！好。搞咩咪咪？嗱，呢個魚咧，慢慢浸佢，慢慢嘆佢，試下先。哇，好滑啊！佢個魚。好滑，唔通滑到我？好下。哇！救命！好唔好食啊？佢冇臭泥味，我覺得呢個好重要。跟住佢整得好滑，並且冇骨。哇！但係咧，我一直以嚟都係唔食魚春嘅。我嚟食啊！你試下。呢一嚿魚春，如果放喺細個嗰陣時嘅話，簡直就係精華中嘅精華。再搭配埋一嚿白飯，哇！我真係好想食飯啊！其實我哋台嘅兩邊咧都坐滿晒人，呢間餐廳真係非常之火，有啲重，有啲重。同時我試下佢個粉，其實咁樣掂住係咪會更加入味？同埋佢落邊鋪有啲葉啊，有一陣葉嘅味道咯。即係咁樣煮，佢會更加入味。佢呢個喱咧有啲似我哋細嗰陣時咧，我婆婆曬谷嗰啲喱。好食。咁我哋先跳過呢個青菜先。中意食魚嘅朋友咧，特別推薦佢嚟呢間餐廳。咁嚟到咗 punchline 戲肉嘅部分啦，黃油生蠔就係佢屋企嘅特色菜同埋新菜式嚟嘅。咁上次食過之後咧，上次都係得12隻啦，跟住一個人食咗3隻、4隻。咁焗生蠔我哋食得多啦，燒生蠔食得多，湯生蠔都食得多，但係黃油生蠔係真係好少見。跟住喺呢間餐廳，我係第一次食。好，咁就要再試一試啦。佢呢個生蠔咧，佢兩面都有放咗啲椒鹽喺上面嘅。並且我覺得呢一個生蠔特別送酒啊！哎呀，狗哥要唔要幫我整支啊？唔使啊！攞一嚿，想飲支啤酒。喂，唔使啦。阿姨，來瓶啤酒。我的拍檔要喝。等成餐飯我醉到點算？我醉咗咪瞓街邊咯。好無情啊！平時又話如何如何。上條片我問我對你好嗎？我對你好嗎？喂，快啲食！你都唔理我，咁而家咪報復翻嚟咯。咁由此可見咩星座㗎？蠍子，天蠍座嗰個朋友。你咪差唔多。好好食，還跳舞啊！好食到唔得閒跳。勁多人嚟食呢個真係好好食啊！呢個大家嚟一定要點呢個，一定要點，必須要點，100%嘅推薦俾大家。跟住下一個燒雞，呢個燒雞今日好似金金黃黃地，比上次見到仲要靚喎。咁雞頭嘅部分肯定就係留俾我 Momo 㗎啦。咁雞腿肯定係 Mimi 所屬㗎啦。Mimi，你覺得冇雞咩？你知我食邊個部位㗎啦？聽日早啲起身拍片。咁我哋就試下先。我要食雞胸，無從下手。我要呢個。咁我食佢一個髀嘅邊部分。佢呢度咧，我配咗3個醬咧，一個係酸甜醬、椒鹽同埋檸檬。好默契啊！我咩都點呢個。椒鹽都點下先，唔知我有冇食。掂唔掂？好食啊！呢個燒雞比回唔歸又更加好食。嗱，我記得你食回歸嘅時候，嗰個燒雞係食到哇，個眼都大埋。係㗎啦，
女人係咁噶啦，女人係咁嘅啦，見一個愛一個啊，見一個愛兩個。好。愛菜裏面雞湯嘅部分都唔會乾硬同埋柴嘅，好貼心咁。做咩啊？今日做檸檬啊？擠個檸檬咯，你用嘅檸檬。你咁樣呷醋咧，唔通意？你擠嚟呢度㗎？邊係擠嚟呢度㗎？嚟，呢啲。夠。咁我擠咯喎，知啦。我擠一邊咯。如果有係啊。如果同事唔食，跟住咧係我爹哋餐廳咧，佢食乳鴿咧都會配檸檬嘅，咁好多香港朋友同埋澳門朋友咧好中意咁樣食嘅，酸酸地，跟住加埋啲酸甜醬汁咧更加和味啊！哇，好似呢個餸都好啱配酒。唔該，夠乾啲。同時咧，啱先我哋喺隔離台又見到咗一啲熟人啦，都嚟到呢度食。打招呼。好啦，再到下一個。嗱，呢個煎唔粟米咧，呢個係講係因為係我點餸嘅時候，我第一個話，個粟米啊，個粟米啊，第一個點嘅。呢個粟米真係好好食啊！佢好有澳門風味咯，澳門小炒嘅風味，同埋咧佢煎唔粟米咧，佢就係將啲粟米咧炸過咗之後，跟住撈一啲椒鹽，跟住再翻鑊去兜一兜嘅。哇！講得好似好少識煮飯咁。唔識煮飯嘅人都講得咁流利，一定係食過唔少椒鹽粟米。所以椒鹽粟米係好有你自己嘅一套評判標準嘅。係啊，當時我第一次嚟食呢個椒鹽粟米嗰陣時，我就同 Chris 講：哇，我記得你食咗5嚿。唔知，應該半碟都係我食嘅。真係好好食，呢個勁好食。呢個好似都幾啱，又啱送酒。唔該。甜粟米加埋椒鹽真係好好食，大家一定要嚟點呢個。而且呢個好似先38蚊一份，28定38。好抵啊！真係超級無敵正。佢整得比較乾身啦，但係佢上面包裹嘅嗰啲味道啊、調料啊又特別足，跟住佢粟米又夠甜，夠甜，主要係夠甜，同埋佢夠乾身就勁好食呢個。我覺得份量都幾大份。係啊，我唔飲酒都想嚟翻2罐。唔該。今日阿姨有啲忙翻你嘅。好啦，我哋試下最 last 一個餸就係呢個桑葉皮蛋上湯桑葉。呢個咧本身我唔想嗌嘅，因為覺得太多餸啦，跟住食個青菜有啲炸肚，但係因為啲海鮮同埋肉類太好食啦，跟住呢個後面發現冇蔬菜。跟住 Chris 問我你唔嗌個菜食下咩？我話哦要㗎。咁我哋就試下佢嘅上湯。佢啲湯底都好濃郁喎，並且咧佢係有一啲鹹蛋以及皮蛋。呢個係鹹蛋咩？應該係鹹蛋。呢個鹹蛋，呢個皮蛋。呢個白色應該係鹹蛋。你係咩蛋？你係笨蛋。好無奈。鹹蛋、皮蛋、笨蛋。咁你係咩蛋？你係混蛋。冇得救。好幽默啊！好中意同你傾偈啊！得唔得呢個菜？得。我覺得食咗咁多魚啊、肉啊，跟住一啲比較重口味嘅嘢之後，食完再食呢個菜係一種好清新嘅感覺。咁你而家清新未啊？清新未食個雞頭啊？哎呀，結束啦呢一 part。我仲想食多啲餸啊！我覺得瘦肉啊！我覺得佢個菜好食，佢呢個菜好好食啊！佢啲上湯嘅味道都好濃郁，又唔老喎。跟住我哋今日試咗6個餸，跟住加埋一個湯，就覺得總體嚟講咧，除咗想嗌啤酒之外咧，仲想嗌白飯。而且整體嘅環境啊，同埋舒適度啊，都係非常之高啊！並且我覺得整體佢嘅菜式品類比較豐富之餘咧，其實整體我覺得喺呢度食係食一種風味，並且佢嘅除咗係食風味之餘咧，佢一啲
味道又可以保證得到啦，跟住質量又可以保證得到啦，跟住重要嘅就係價錢都好平。並且種類特別多，係啦，大家可以想食咩咧都有咩一種。並且仲有一雪櫃嘅酒可以俾大家去選擇。係啦，咁咧大家如果北上到嚟嘅話，唔知去邊度食啲地道啊珠海菜同埋粵菜嘅話咧，大家可以嚟試下呢間奇樂茶餐廳啊。咁今期我哋咪貓貓咧打爆燈咯喎，爆燈絕對爆燈 boom！ 好啦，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咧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